心碎狀態，所以佢根本都冇休息過。睇嚟特效安眠藥呢對冇效。冇啦，就係咁多。喂，醫生，我咁多錢請你翻嚟，唔係要聽你解釋，係要你解決問題啊嘛。你一係咧就醫好佢，總之我就唔想見到我哥好似而家咁唔生唔死啦。嗱，我就唔係好得閒㗎咋，你唔識醫咧就早響啊，唔好嘥大家時間。兒哥，去邊嚟啊？幾日唔見人？呢位林世佳醫生係精神科權威，亦都係睡眠專家。我特登去香港請佢過嚟。使唔使啊？我始終同大哥係同一個阿媽生，同一條腸出，你唔係。我已經請咗幾個大醫生同埋成隊護士，24小時看住大哥噶啦。你都唔使專登做啲咩討好大哥嘅。識醫嘅一個醫生就夠咗11成隊兵啦，做幾多？咩啊？你識醫咩？你哋啲醫生啊，個個咪又係淨係識得開啲安眠藥俾我哥食。失眠症開啲安眠藥俾佢食，會有反效果嘅，白痴。